嗯。Are you ready? Stand by. 1-1路。我答幾秒嗰個。唔該。係咩啊？有咩香先啊？我咁乖，你聽啊？係，但我都唔乖啩。呀呀呀！上次阿女嗰副眼鏡買睇唔到，我再買多副新嘅俾佢。好快大㗎啦喎，仲買？係啊，我買淘寶啫，諗住用咗全民要嗰啲咯。因為都要換啊。我哋網公司之前見到人呢個本嘢咧，一隻噴曬黑色，一隻噴曬白色。係啊，你自己有。咁你就冇買。你要幾多支先？而家 total 要3支。我得我執嘅3支都要有鏡嘛？唔要鏡，全部都唔要鏡。你全部要啱晒啊？好啊，安排啊！你幾時要啊？星期二。你而家星期二啊嘛？即係我星期一要執齊咩？係。因為我應該3支執晒 WD 嘅，其實呢裏邊有窗嘅。有咩？有得啊？有窗咩？其實你呢度有窗啊，嚟㗎。我驚係人哋喎。唔係啊，其實唔知邊個㗎。想當年清個玻璃櫃嘅時候執出嚟㗎咋。有幾支係超人喺度執起咗，做咩？你知啦，呢度有支啱西喺度而家。哇！屌賺到最低，哇！3、4，哇！執到最底喎。佢哋2、3、4嚟咩？係啊。50、20。得啦，時間啦，我禮拜一執俾你。